大家好，我叫鄭慧芳，咁我個仔叫李英陽，咁照顧咗佢34年，佢本身係有輕度認知障同埋自閉症。14、15歲嗰段時間咧，因為佢個青春期咧，咁佢影響佢個情緒好波動。咁佢同埋咧，佢就係一個唔識表達情緒啦，同埋去同人溝通啦，所以好多嘢佢都係屈咗喺個心裏邊嘅。咁但係因為喺嗰段時間咧，佢可能太多嘢啦，咁佢個情緒就爆發咗。咁喺嗰段時間咧，佢放咗學翻嚟咧，佢就會喐手打我啦。但係我都知道佢唔想嘅。我諗我哋好多時咧，好多家長真係遇到問題都會喊啦。咁即係好似亦都可以將裏邊好唔開心嘅嘢發泄咗出嚟啦。你就當係一個考試啦。你如果考試你會升級，咁你就一路你都了解佢多咗，聽下我哋被照顧嗰個人嘅心聲啦，佢想有啲咩訴求啦。佢哋已經唔識表達自己。咁如果我自己做媽媽都唔會去唔支持佢，唔去理解佢咧，咁我覺得佢哋係好可憐，所以我都係要堅持去陪佢行呢一條路。英陽10幾歲嗰幾年裏邊咧，係經歷咗好多問題，但係真係發覺原來係好多嘢係需要時間先可以啲事情慢慢去解決到。咁喺嗰段時間自己都學習咗好多嘢。咁我同英陽雖然喺嗰段時間大家好唔開心，但係亦都係嗰個關係亦都好越嚟越密切。大家遇到困難嘅時候咧，可以坐低靜坐下啦，將自己放空一下啦，自己又聽下自己個心聲啦，或者係揾同路人傾下偈，將一啲唔開心嘅嘢都可以釋放翻出嚟。加油！